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2GC，咁啊，今個賽季勝率都有46% 啦，咁啊，自己都溜得唔錯嘅。嚟睇睇呢鋪咧，溜呢個6街3 B 牌黃衣都173秒，咁啊，當然隊友都救得好嘅，咁啊，自己都要努力溜啦。咁嚟睇睇呢鋪咧，一開始我係起點嘅，咁啊，但係咧，其實而家起點直接上車唔係好着數，咁啊，隻鬼揀咗喺起點同呢個鬼屋中間啦，咁啊直接上車唔係好着數，因為佢呢個點位我一上車咧，佢好近2站，咁啊踩塊板先。咁我策略會首先喺呢度兜個圈啦，因為呢度冇乜翻槍加速，咁呢個位咧可以用咗個翻槍加速翻去起點再上車，咁可以拖耐啲。咁喺呢度翻槍加速，我哋去翻起點。咁起碼咁樣拖咗半分鐘啦。咁啊，好彩呢度冇交電啦。咁啊，呢度都驚佢起觸手打我，會落咗嚟。咁啊，上車。咁啊，隻鬼嚟緊2站。咁啊，閃現時間就好。咁啊，好彩佢哋同我講隻鬼仲喺下面。咁我上翻車。佢呢邊電咗一下，翻出。咁啊，竟然迷之抽刀打唔中，咁啊盡量避佢觸手啦，呢度避一下，咁望清楚佢個位，好呢度兜個圈先 ，S 型走，咁但係呢度冇辦法啦。咁啊，我都當時覺得佢未必係閃現，因為如果佢係閃嘅，可以頭先2樓閃落嚟。就去掛呢張凳啦，咁啊，但係佢好有傳術，好有意識咁樣直接去追 Wonny。咁好彩係守冇人啊！如果係傭兵，有機會俾佢打一刀再傳送門傷到。咁啊 ，Wonny 落鏟呢個決定都好正確啦。咁啊，救人位喺凳附近行得快啲，所以避埋條觸手。咁啊，打斷咗，咁啊，佢兩個都想打。咁我照連個電啦，咁啊盡量倒角咯，咁啊死前插埋佢啲觸手去，咁佢係都要掛我啦。咁啊佢覺得個傳送門用唔着，咁啊當時阿嘉玉有啲激氣話啊踩咗個電就嚟開，但係咧其實就有賺嘅，因為就算掛飛我都佢冇下一波即刻揾到人嘅節奏。哇！呢度好危，去2街，咁啊叻救得好好，仲擋埋刀。咁啊，我當時有講，如果我其實倒2站好啲，咁我易啲上車。咁佢放觸手啦，觸手有個壞處就係佢啱啱冇上到車避到，咁佢要慢慢行過啦。佢交咗個傳送門，完全虧咗。咁觸手喺高低差係難打中啲㗎，咁所以用高低差去溜佢啦。咁佢想係都要過嚟追我，咁啊非常之大嘅優勢而家。咁仲要佢交咗2型啦，咁呢度就算佢有2階都好，都唔係咁易。佢個黑圈套唔到我而家。咁啊呢個 B 牌黃衣，其實呢度可以冚塊板再翻板加速。但有機會佢放定咗觸手我就死嘅，所以我就慢啲。咁啊呢度用咗個翻槍加速先啦。咁佢哋話壓好㗎啦，其實咁我就唔好食觸手。咁啊壓好咗啦。咁我諗定個點去溜佢啦。咁我諗到高低差應該幾好喎，即係開門戰嘅時候。咁啊上鬼屋啦。咁啊但係佢都特登上觸手打我，但我就絕對唔會俾佢呢個機會啦。咁啊俾佢打入鬼屋，咁呢度因為加速啦，打唔中啦。同埋有加速嘅時候，佢觸手係難拍啲。咁高低差就更加難拍啦。咁啊佢好，咁啊佢冇風槍，咁我哋兜多個圈，兜呢邊佢個觸手呢條路咁窄咧，好難放觸手。咁我哋可以再兜多個圈，咁啊嚟個慢翻，
咁啊唔知佢去咗邊。咁啊地窖喺活木馬，我即刻想跑過去，但係佢應該見到我，佢就驚我跑埋地窖。唉，咁呢度冇啊，唯一走到嘅位就係拍晒板，跟住翻板加速過去，但係冇啦。咁啊成功170秒呢個6+3嘅 B 排獲益。咁啊隊友救得靚，自己都要扭得好。咁所以分享下呢鋪就係開局揀起點，其實可以試下咁樣啦，就去嗰個一把槍嗰個位。咁啊起碼拖一個翻槍加速先。但如果翻槍加速唔到，咁就有另一個講法。因為翻槍加速唔到之後，佢喺一把槍附近冇乜交匯點，咁所以你要確保即係足夠身位翻槍加速到咧，先好用呢個方法，再跑去起點上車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Birchie。